迎嚟到廸一廸，你帶好耳仔未？搞好大細聲未？follow咗我哋未？準備好，我哋就進入節目現場，Go Go Go！講呢個生命靈數，又講嗰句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快啲講下每一個特定靈數嘅人士，佢哋需要注意嘅嘢啊！我哋都係由一開始啦，好冇？係啊，永遠都係由一開始啊！吓，廸係一定二話，我忘記咗。哦，係二。哦。不過我嘅行為係一，咁所以咧，我係成日都要學識與人溝通嘅。我成日都話我啲孤獨精嚟啊嘛。呢年你咁你就兩個都聽下啦吓，即係咁啱大家都知道副靈數係乜嘢嘅話咧，咁其實係你每個靈數都可以參考下嘅，冇雞先定蛋先嘅吓。好，1號係1號，係啊，1號啊，就係1加10啦，咁啊等於11等於2嘅，即係靈數好得意嘅，好似計數咁樣，佢要計，咦？你自己本身你自己嗰年同呢一年嘅嗰個衝突係乜嘢？得出嚟嘅答案係11加埋就等於2，重新就梗局嚟噶啦。喺下一年，咁1號嘅朋友啦吓，重新你會唔會已經係有好多嘅嘢係要整合呢個世界？跟住自己咧係諗緊有啲乜嘢嘅機會，你已經有嘅吓，講緊吓喺你手上邊有啲乜嘢嘅機會，同埋你已經有一個新嘅選擇咧。全部都係新嘅，因為2嘅元素喺2026年嘅話咧，係一個好大嘅選擇權嚟嘅，係一個好美好嘅。因為我哋抽牌加埋嚟解讀嘅話，佢嗰樣嘢叫即係嗰張牌係 The World 啊。The World 嘅話呀，你已經明白晒好多嘢啦，你已經知道晒好多嘢啦。1號仔就最鮮明、最明確噶啦。前面可能有2條路吓，未拍緊拖，我哋有2個人吓俾你選擇，咁你會選擇邊個咧吓？回顧下嗰2個人對你點樣，跟住之後作出一個選擇啊，係有機會俾你揀啊。咁1號仔咧，你問我係唔 positive， 我覺得係好 positive 嘅。哦，即係佢係 good 噶咯，好多都 good，有幾個就需要注意，我就費事講出嚟，一陣間廸又話又話我負面，你一路聽落去你就會明啊。1號仔係一個幾好嘅情況嚟嘅。當我係1號仔嘅話啦，咁我係應該手頭上已經有好多唔同嘅材料啦。有好多唔同嘅機會啦，亦都好多唔同嘅選擇啦。咁有機會唔代表你有得選，可能得一個啊嘛。我而家係有多個嘅機會俾我揀，而點揀都好，都係好咯。係啊，唔會揀錯噶。但係你要識得回顧 review 一下自己啊。我哋成日講回顧嘅意思咧，你唔係淨係我眯埋眼揀我都中啦，唔係呢件事啊。冇咁誇張嘅。係啊，你要學識回顧。回顧嘅話係睇下，我以往嘅情況嚟睇，跟住之後其實好容易，嗰啲唔係叫揀啊，嗰係知道咗之後行去嗰個位嘅啫。邊啲嘢對我好咧，邊啲嘢對我唔好咧，我想去點咧，咁啊非常之清晰嘅。因為 The World 呢張牌咧，亦都係重新開始嘅牌嚟噶嘛。咁啊1號人咧係比較強大少少嘅。如果喺2026年嘅所有嘅運勢又好咁樣，你應該識得揀你自己嘅選擇咯。哇，犀利啊！呢個最緊要有4個元素同埋機會啊嘛，係咪？我覺得就真係好好啦。你即係有機會有資源啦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唔係亂咁揀，即係唔係我頭先講係咪乜都冇錯？唔係，我哋都要回顧有咩對自己好，呢一個係密啊。係啊，好緊要啊。都有少少嘢要做嘅，先回顧一下究竟過往嘅戰績，過去有啲乜嘢係對自己好或者個方向咧，咁你就向個方向行就 good fit 啦。1號仔好清晰啊，1號仔。哇，好好啊呢個。好，2號仔，2號仔咁啊，當然啦，10加2嘅12等於3啦。反而咧有好多嘢咧，即係未定型啊。究竟我係1嘅定2嘅未定呢？2號仔咧嚟緊呢一個咧，因為搭正3嘅嗰個元素嘅情況底下咧，你有好多嘢要揾到個核心，你先可以做。要揾核心？如果唔做唔中嘅話咧，係好灰機嘅，所有嘢都。同埋咧，嚟緊呢一年咧，可能即係所謂嘅未定型咧，有一啲嘅不明確嘅情況，可能會出現喺你嘅生命裏邊，咁啊，所以會比較灰少少嘅。好樣嘢睇唔清啊，死啦！我揀呢樣嘢係咪好啊？嗰啲咧，我哋成日講啊嘛，教大家揾個問題嘅核心啊，係咪？你唔清楚，你唔清晰嗰樣嘢嘅話，你先唔好做決定。你要真係好清晰你自己係點樣。其實我嘅需要係人好得意嘅啫，講2樣嘢嘅啫，價值同埋需要，係嘛？對於我嚟講，有冇價值咧？呢樣嘢係咪我生命上面需要嘅咧？嗰樣嘢叫核心。有2樣嘢都係嘅，2樣嘢都中嘅，咁你就可以向前行，繼續做。重生啊嘛，係嘛？重生嘅其中一樣嘢都即係都不外乎有真係要你揀多次，或者你揀要點做啦。咁所以咧，要知道核心先去做。又好極端啦，你又有1又有2嘅性格，因為好清晰嘅，你
咁你個人不嬲都好矛盾嘅。我唔否認啊。大咯，咁冇辦法㗎嚇，個靈數出咗嚟嘅話就係有啲咁嘅 combination 咯。又或者咁講，我哋咧而家有好多時候，除咗講生活、講揾錢，我哋都會講心靈發展噶嘛。係。對於我呢個人嚟講，可能我講緊我嘅工作上，可能係已經有好多資源喺度，又或者已經有要知道嘅發展方向。但係可能喺我心靈上面，我未揾到我嘅核心發展方向。咁所以係一個人都可以拆開唔同嘅方塊套落去呢個位。如果以我啊，因為我係有二有一嘅人啊嘛。咁啊就係睇下你嚟緊呢一年你需要去 program 嗰樣嘢係咩咧？到底係咪真係心靈咧？淨係即係有好多人噶嘛，唔同噶嘛，家庭咧係嘛，定係點樣咧？嚟緊呢一年我就肯定有一樣嘢要需要好，我認為係個核心嘅，亦都係有價值同埋我自己需要嘅嘢，就係要注意我自己身體健康。我仲以為你話你需要尋找愛情添。唔係，我唔使嘅。有錢點會冇愛情啊？睇下啲人幾大口氣，都唔使搵噶。當日我都同 Sona 講，Sona 話唔使搵噶，要就大把啦。睇我點揀啫。原來 Sona 嘅愛情係應該1號仔嚟嘅。唔係，我咪講過嘅，我嘅嗰個靈數係22加埋等於4，我係412啊嘛。係啦，所以我咩都有啊。你講你矛盾，只不過我仲衰啲，我再框住我自己嘅矛盾。跨多個4號仔落去，我還好啲，我可能將自己拆開左右，我都 KO 得掂嘅咁樣。唔緊要，我哋翻嚟喂，到咗3號仔嘅4號又係點樣咧？3號仔嘅4號又特別啲啦，就輪到呢個3號仔今年俾個4號年嘅靈數框住咗佢啊！即係唔係框住佢啊？佢反而好似你頭先咁樣講，要為自己定型啊！你要決定係點啊？因為3號仔好多時咧，個人太好啊，即係有好多嘢咧，咩叫人太好咧？就樣樣嘢都揸唔定主意。自己永遠就算啦嚇，即係有嘢嚟就做咗先啦，就冇個自己嘅自我意識去決定好多嘢嘅。咁所以今年嘅話咧，3號仔有好多嘢需要勇氣，即係你要有勇氣去決定你自己，特別係呢一年嚇，你自己到底要點行啦，即係唔可以再拖啦。頭先你咪話躺平嘅，佢又唔係躺平嘅，佢一直都好努力嘅，但係佢一直都冇為自己嗱，我有個決心要點冇啊。淨係有啲咩俾咩嚟就照硬食嘅咧，嗰啲就係3號仔嘅。咁你今年可能又係把握嗰年嚟嘅，如果到下年嘅話，到5嘅時候你又浮咗喺中間。今年係你一年需要決定自己要點樣去行你之後嗰條路嘅一年咯。太過浮游啦！你聽3號仔，我非常之肯定，我身邊好多3號嘅朋友。咁所以今年嘅3號仔佢係要把握決定嘅機會。即係好多時都，即係好多嘢放唔低啊嘛，啲時間又未必有啦，我真係有啲忙啊。身邊嘅人咧，即係又點，好多呢啲噶賴，呢啲叫賴，佢唔係叫拖，佢呢啲叫賴，賴得就賴身邊嘅嘢，賴幫人，賴時間，賴乜賴物，唔肯幫自己做決定，又唔係賴嘅。咁我咪同你講嘅，我身邊好多3號仔嘅人嘅，即係我就好中意同佢哋一齊嘅，因為佢哋肯定就我賴同懶咯。賴同懶都係爭個3點水同樹身邊，又賴又懶，就係將自己嘅決定懟人哋，等人哋幫你做決定，即係好聽啲就係好人，唔好聽就係自己唔想做決定。嗱，你自己唔係3號啊，就肯定係迪定冇呢3號元素，所以先講出咁嘅事。冇錯，我哋呢啲好強硬嘅人，你可唔可以幫自己做決定啊？幫自己做決定都懶啊，唔 OK 啦。係啊，我都冇3個元素，所以我一冇嘅元素嘅時候，我會明白佢哋點解會咁樣咯。我唔明喎，就係冇先唔明喎。其實你冇嘅嘢你都要理解，大家喺一起就睇得出大家唔同。有冇3號仔嘅人可以話俾我聽？你留言話俾我聽。其實迪我哋唔係真係咁啊，你真係想幫人嘅咋，我唔係唔幫自己攞決定啊咁樣。佢諗太多嚇，即係3號仔有一個最大嘅特點啊，即係3角形啊嘛，係嘛？佢個思維不能2點一線咁樣行嘅，即係佢好多嘢諗太多。你跨咗個3角形，有好多嘢叫轉化同埋變化嘛，係嘛？即係呢個世界上邊太多個變數係咪？好多呢啲嘢，冇辦法嚇，冇辦法嚇。調翻轉咁諗，佢哋就係諗太多，呢樣又擔心，嗰樣又擔心，嗰樣又唔知，嗰樣又唔決定啲乜，所以到最後就冇決定咯。係啊，咁所以話啦，你今年再唔決定嘅話咧，你之前做嘅嘢咧會開始消散㗎啦。Oh my god！好蝕啊，老友！係啊，你有啲嘢咧曾經努力過，佢係曾經好努力地去學到某啲嘢嘅，學成添樣噶啦。
但係咧就因為大量嘅嘢啊，呀，即係冇啊，辭唔到份工啊，其實冇時間啊，個人又好攰啊，跟住之後身邊嘅老公咧，其實唔係好支持佢啊，一直都冇做，即係領嗰啲證嘅話咧，其實已經係去到比較專啦嗬。咁你擺低唔做嘅話，咁你咪會開始消散咯，你咪會開始冇咯，你嘅努力係會白費嘅，我嘅意思係。咁即係如果佢今年再唔鼓起勇氣幫自己做決定咧，佢過去佢努力就會喺呢一年裏邊會慢慢開始消散啦。即係你做嘅嘢，你係一個基建，你唔喐嘅話，你又唔加油吓，又唔擠油嘅話，你都會生鏽啦，同一個道理嘅咋。3號人係有呢個情況。哇，佢哋咪好蝕咯！我又用翻啲好啲嘅字眼啦。咁啊 Sona 咧就話3號仔咧，因為人太好，就所以冇乜主見，先至決定唔到自己嘅方向。咁所以如果佢哋今年再唔努力咧，咁佢哋之前有嘗試幫自己決定過下啊，做過下嘅嘢咧，都會冇晒。咁佢真係蝕到入肉入骨噶咯。可以咁講啊！你問我係可以咁講啊，即係我費事講到太過啦。因為你好清楚一樣嘢，特別如果嗰樣嘢係要練習翻嚟嘅，即係好似你任何嘅運動都係啦，係嘛？又或者任何一啲嘢，你靈性都係啦。你練咗好耐 meditation， 跟住之後咧就荒廢咗吓，即係你好多時咧 run 咗一陣 energy， 跟住之後又荒廢咗。咁你一直嘅荒廢，去到有一日嘅時候，唔係游水嗰啲咁樣，你跳落去你會識游噶嘛？有啲嘢你係需要練習，你先至可以用得好嘅。特別係你生命上面，我哋頭先講啦，個核心係嘛？你需要嘅，你覺得有價值嘅，對於人生嚟講，你係可以幫到你嘅。如果你唔去決定我要點嘅話咧，咁你就真係再等下一年，你就真係會再 reboot 過。因為3號人嘅再下一年，對於嚟講咧，唔係一年太過好嘅一年嚟嘅吓，咁啊，大家要注意下。因為3號人上一年咧已經講緊話佢太介意他人對佢嘅評價。咁如果佢今年都仲係咁，仲係要自己都唔肯幫自己鼓起勇氣嘅時候，咁就真係可以收皮皮啦。咦，睇嚟迪迪手上邊有上年嘅嘢喎，好冇啊！我唔記得噶吓，我唔走去記噶吓。咁所以大家3號仔努力啊！雖然我頭先狠狠地插咗你2刀，但係我覺得我嗰幾刀你都係會聽得明我講緊啲乜嘅。對應到嘅，真係對應到啊！大家可以一路對應下咯。明白。好，去到4號仔。4號仔啦，哇嗱，因為第一我係4號仔啦。好，我寫住 Sona 先。係啊，今年咧就係即係10+4，我哋成日講咧個零數其實係14啊，跟住之後夾埋先等於5啊。14係咩意思咧？有啲嘢已經成咗定局噶啦，跟住之後咧4咪框住一個正方形咁樣嘅。喺呢個定局裏邊，你已經係規定又或者規限咗你自己應該要點行。2025年嘅時候咧，即係有得意啦，咪成日都係咁講嘅。當你規限一個正方形嘅時候，你規限咗你自己點行嘅時候，你就下年會按住你嘅計劃一路行落去，係咪？係啊。但係嘔心地咧，今年咧就係自由之年，你嘅心態會好 free 嘅。你點樣去喺一個有規劃嘅情況之下，令到你自己有自己嘅私人時間同埋自由咧，係今年嚟緊呢一年嘅需要面對好明顯嘅一個特性咯。我而家就係咁啦，你睇我嘅 schedule， 你覺得我癲噶啦，即係全部嘅嘢都排程得好緊要嘅。咁我就問下迪迪開節目啊，你早啲俾個日子我係嘛？有好多嘢你都規劃晒，跟住之後咧要喺中間斬一個位咧出嚟俾你自己呼吸你嘅自由空氣。如果唔係咧，真係會病嘅，即係真係會令到自己即係跳唔翻出嚟嘅。嚟緊呢年要注意嘅。咦，咁即係呢個2026嘅自由氣息係限於4號仔嘅人噶咯？係啊，其他人都冇乜自由。講真嘅吓，嚟緊呢一年啦，有個好大嘅特性啦，即係大家有好多嘢要做啦。聽到我哋講到呢度係咪？係啦，即係好多嘢要放下啦嘛。哎呀死啦，我唔知我要放下啲咩嘢。咁你起碼要做功課，你知道你自己要放下啲咩啦，係咪？哎呀，好多嘢有咩耳油咧，你就要規劃呢樣嘢出嚟啦。到4號仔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啱啱踏正呢一年計出嚟個數字係5啊嘛，5係代表自由嘅數字啊嘛，同埋學習之年啊嘛。我嚟緊呢年又真係有個 plan 喎，心理學嗰個 degree 我就要完成咗佢啦，開始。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就下年呢年咧，我就嘭嘭聲又係咁喺度學習啊，各樣嘢咁又要規劃下。就我頭先講啦，有好多嘢咧，你已經係 set 晒或者 schedule 咗你要今年做啲乜嘅啦，肯定係 set 咗之後咧，你就要哎呀有啲咩事嘅時候，你要自己出翻嚟係嘛？同埋咧4號仔啦，咪我係咁樣啦，聽節目嘅4號仔咧，你都會好忙嘅，忙於你嘅工作，唔係感情，唔係家庭，係工作啊。突然間好衰，我想話咁好簡單，4號仔佢係需要生活得 balance 咯。係啊，佢哋嘅規限可能就係 push 咗自己去某一個方向，而忘卻咗另一邊。
咁所以咧，鑒於呢個2026自由之氣喺呢個5號呢個年數裏邊影響之下咧，4號仔嘅人係要取得佢嘅平衡，尤其是係安排 me time 嗰方面。係啊，同埋身體嗰方面咧，腳同埋皮膚就要注意咯。哦，呢個嘢提你，我近排少少出事，即係你話係咪你咋？唔係啊，因為真係咁啱，即係開始踏入呢一年嘅時候咧，5號我哋咪成日講5號嘅靈數嘅，淨係講靈數啦，唔係講年運嘅時候啦。5號就係一個好大嘅呢個數字，有個好大嘅特質噶嘛，就係成日都嘢要死撐，跟住之後咧隻腳就會出事，同埋皮膚會出事。咁所以咧今年嚟到都會有呢一種嘅能量元素噶嘛，咁啊大家又睇下咯，係嘛，實中嘅。明白，所以嗱，4號仔又特別講到呢個腳同埋皮膚都要留意下，因為有好多嘢佢窺看得太犀利啦，無形嘅壓力亦都係同時間咁樣形成嘅，咁啊，所以大家要留意下啦。如果你係呢個生命靈數4號仔嘅朋友，有好多嘅計劃啊，即係你有啲新嘅計劃，咪話重新嘅。咁4號仔一樣嘢啦，就係14啊嘛，有好多嘢你今年會計劃咗。跟住之後會 restart 去做呢樣嘢嘅，有啲嘢你以前已經諗過噶啦，咁今年咧就會開始，咁啊大家又要注意下呢一樣嘢咯。好的，好，咁我哋落去5號仔嘅之前咧，我哋先嚟休息一下，下一集翻嚟繼續講我哋嘅2026年生命靈數5號到9號，大家需要注意嘅東西啦。好，以下係一則贊助商信息，請大家細心聆聽。一直收聽緊廸嘅你係咪好好奇我哋錄製 podcast 嘅方法呢？我哋每一位主持人同受訪嘅嘉賓都身處於世界唔同嘅地方、唔同嘅時區，可能大家會好好奇啦，點解錄出嚟好似喺同一間房度傾緊偈咁啊？冇錯，我哋就係用咗 Zencastr， 佢係一個一站式錄製 podcast 嘅平台，唔單止錄音仲 support 埋 4K 畫面，只需要 send 條 link 俾對方一齊去一個 record room， 到後期上架喺一個地方搞掂晒。聽緊嘅你，如果想開始做自己 podcast 嘅主角，同廣大嘅聽眾分享你嘅故事，喺資訊欄有廸一廸聽眾專屬嘅 Zencastr link， 同時使用埋 DODOSOSOCOUPON 呢一個曲式時可以享有第一個月 Zencastr 嘅收費服務 30% off， 係時候要幫 Zencastr 賣下廣告，因為我哋一直都係用緊 Zencastr， 係一個好方便嘅 all-in-one 平台。咪遮住，聽下一集之前記得 CLS 我哋啊，仲有要將廸一廸 share 埋俾你嘅愛人、屋企人、朋友、同事、隔籬左右嘅鄰居啊！正所謂有好嘢要齊齊聽啊！大家喺下一集度見，拜。